哎呀，到禮拜3下喎。好啊，唔錯啊。冇留你咩佢？問應該都唔會留問我做咩咯？我讀書。嘅。煩啊！冇話你咩啊？你話讀書，咁問我讀咩咯？你同佢講關會就咁射啊！ Richard 哥會就咁射啊！ ，Richard 哥，根本全錯咗俾你咯。放心，有我喺度，有我喺度做大後備、鏟得靚大後啊！衞。呢度啊，呢度，靚上俾你。哎呀，哇！攞翻去邊去邊？Richard 哥，Richard 哥，上去先哥，靠你啊！撞死唉，佢！跑得好白，你趴咗喺度，Richard 哥。哇！哇個手窿我哥要侮辱佢喎，完全個手籠。企喺度接咯，得唔得？俾你飛龍，傻仔，俾你冇啊！你出哥，喂，高手射啊！哦，攞翻先，去邊去邊？我攞，就跑翻去。我 mark 呢個男人。我乜藍衫嘅？我要 mark 8，我要 mark 9號，我 mark 9號仔啊嗱，我 mark 9號。喂，唔好行咁似阿越位啊！呢度，喂左手邊啊！俾你哋，上，喲，頂頭錘啊！我 mark 9號仔，我 mark 9號仔，我 mark 9號仔，喂，邊個9號仔？你睇唔到背號咯？即係我依家追緊嗰個咯。嗱，呢個就係我啦，都差唔多。我乜藍攞翻先衫嘅？攞唔到。哇，手窿，哇，手窿勁過我哋冇手窿係咁撲出嚟搶波，你做咩啊？哇！上啊！上緊㗎，你邊？哇！你啲射球可唔可以？你咁實射啊你？錯，咁實百射啊？年難得見，係咪未掂過波啊？你係啊，好耐冇見過啦。炒波底都夠膽死啦！哇唔係啊你！啊！哇！快接波先，拎波先，頂傳波啦，中東。唔傳俾你喎，我頂你傳咗俾佢咯。喂，兩個搶波見到你，頂頭錘！哇！耶！咁叫頂頭錘，唔知啊，佢心口一用控我都腳啫唔想。喎！佢心口控我都唔想。我 mark 個女人算啦。哇！咁勁嘅佢。哇！勁買 Rich 波，俾人扭過咗。好啊！窿啊！喂，哇！唔得，我 mark 個女人啊！我 mark 個女人。喂，呢場唔係路喎。喂，推我啦，推到。幾有動作嘅，飛片啦，唔得啦，我哋要快啲合作啲啊！反擊，冇玩嘢啦我哋。哇 Sorry，耶！點解個龍門咁勁嘅？我 mark 女人。喂 Rich， mark 住牛龜啦，快啲！乜都幾多鏟龜鏟好啊，鏟跛佢 very good team 啦！我 mark 哦，輸啦！ Oh no！冇啦。冇事。喂，你哋揀好邊個守住邊個好嘛？牛龜 mark 牛龜啦，好嘛？我個男人。耶！有波玩啊有。喂，邊？仲喺邊啊？呢度啊！呢度空晒。咩 Rich 啊？射你 ，yes！哇！喺進攻，哇咁靚嘅呢頭，呢球一定要睇嘅，一定要睇。好型又啊！係發起進攻，根本我係領導，捅你啫！哇，好型嘅呢球。喂，做乜咁型先呢球？有型唔需要解釋咯。你睇下我，記唔記得我傳？我咪咁型唔先。係佢哋好尊重我哋，我哋陣間唔好飛片啦。如果佢哋入，唔係啊，飛片對面搞唔到㗎，似係飛嘅。喂，你知唔知平時點波咩啊？可以射罰球啊？平手嘅話，未試過，唔想喎。唔想我想試下。會唔會我哋講平手啊？唔俾佢而家哋勁嘅。手籠咯，又入啊！個龍門玩嘢喎，佢哋龍門仲要我攞，哇！屌做咩事啊？你機呢個女人，個波嚟做咩啊？嘅，個波咧？見到，俾你耳鋒呢度，呢度，射啊！哇！哇！咩嘢事？頂頭錘！我屌！哇！你矛啲龍門，攞佢！我鏟咗，牛龜！鏟到，
我真係鏟到㗎，哇！鏟到我攞到，我攞到，我攞到，上！哇！越位我，我越唔緊要我攞返俾你上啊！哇！你個波傳翻出去先，乜嘢傳翻出去啊？快！咩？接啊！執啊！去邊？哇！對波走鏟得好，係龍門接得，哇！出事啊！哇！入咗咩事？喂，個波佢未踢就已經入咗啦咩料啊？咪係咯，點解個波佢企腳嗰係入咗做咩啊？我哋係咪同等個佢龍門個係咪平？個龍門仲要咁咯？係咪有平行時空啊？我哋對面成喂，睇下呢球點嘅先。做咩嘢啫？佢而家我見佢起腳嗰下就已經輸咗咯，我哋都係一起腳即刻跌咗咯。喂，外波掛 Richard 嗰個。仲話打和喎，對面唔俾我哋打和啊！又喂，我想問補踢咧，頂頭上啲全部咁低㗎。係啊，你唔好咁撳實啲喎，但係太大力㗎喎。我抹翻個女人先。哎呀！哇！直接射！哇！你冇跑入去大佬，救唔到啊！跑入去咯個龍門，發生咩事？喂！上！我傳俾你。喂，越位嘅，攞啊！啊 shit！都乜傳到咁？係咯。哇！灰色唔係咯，嗰嚿好似死啦！女人我嘅，攞你，哇！攞多次你，哇！以為鏟到添。我攞到，嚟攞。哎呀，高手！攞哇！高手呢啲真係俾波。呢度，哇！搶翻！屈人嘢事啊！你 Richard 哥，我搶翻你咁你乜人嘢搞？事啊？我見到佢咁睇，我連跑都費事啦已經。喂，溜！你嘅，yes，撳錯掣咯，好唔好啊？啱啱唔需要你咯，我哋發現見到我哋兩個啊，你知我如果除咗踢嗰下，連跑都費事。我都係咯，我癲咗咯嗰下，傳波俾龍門咯。你睇我識玩啦！會唔會收咗對面錢要同你講啊？睇一場。我終於知道點解西班牙會輸俾荷蘭5球咯。哇！咩事？冇得搶咗俾你波。關鍵一傳球啊！喂，唉 ，sorry。唔緊要，我就一食12碼啦，可能。假屎。 12碼一定要我手動，唔係講笑。有得揀手龍添㗎。係啊。哇！手戴頭盔。哇！攞唔到。喂！啱啦。我哋係咪要拖時間啊？20秒。係咪拖時間啊？我哋要。我得去。睇兜邊，你邊？拖時間啦，射罰球咯。喂！哇！咩嘢事啊？你高手。佢鏟咯。兩面鏟㗎。唔緊要。我哋掉遠啲呢度。喂！乜忍嘢射事？俾敵人。我攞咗。邊個度掉啊？究竟啱啱？肥佬嗰個掉俾敵人都見到。邊個傳波傳出界俾我接啊？係邊個咁醒目啊？又係肥佬。妖你攞咗。喂！牛龜。保時啊！你邊？喂，攞咗啊！佢哋補咩 ？OK。傳咯，品嚐。踢翻翻嚟。喂，高手，喂，關鍵，喂，做咩事啊？你哋試。咁咪試啊？等先，佢是定否啊？是啊。試啊！做咩啊？兼任守門員啦，真係。你做守門員，咁我踢我啦。主射啦咁。你守門員啦，你信晒你㗎啦，高手。睇下先點樣收籠啊？哦，按 D。決定撲球方向再按 D。喂，踢咗高手出隊，我就係得啦。係得踢高手。我唔明喎，咩叫小球標誌啊？加油啊，肥龍，你先啊！妖，除咗龍門唔捉，唔喐咯，做咩佢？我可以教角度睇添喎，正喎角度睇。高手撲右啊！喂，條友唔射。撲右，信我撲右。哇！佢射咗出街咋？哇！信 Richard 哥咯，夠膽講。信咗，完全信錯咗撲右。咩嘢撲右啊？佢唔喐㗎，我覺得佢會唔喐啊。踢啦，高手。
真係唔喐，屌都講緊咗佢唔喐咯，叫緊咗你唔喐㗎啦。撲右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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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撲咗，右，高手順我，撲右，順我高手，右。屌佢哋咁卡嘅喂，佢哋識咗踢，係咪好難射㗎？其實到底？撳左右叫做玩嗰啲到你節奏啫嘛，撳定左定右，佢哋話節奏驚啫嘛，做咩啫？屌你！其實有幾難我想問。我唔知有幾難喎，真係。不過難到係零嘅喎呢個。喂，會唔會企定定都入啊？呢個咪掛機嗰個。有啊，高手入，高手右，右。屌條友掛機。掛咗中間㗎，只有掛機嘅。喂，點解我冇得踢嘅？因為贏咗啦，我哋。贏咗喂，我得啦。咁冇拱品嘅我到佢瞓咗喺地下咯，你見唔見到佢碌咗喺地下拱到？可撞佢啦，仲要。正嘅。喂，又係 MVP 咯，你點睇啊？喂，咁最叻係你。咁如果喂我哋5個人係咪要玩友誼賽去猜包剪揼分組啊？但差唔友誼賽冇經驗喎，我想講。咁點啊？你想？嗱，你唔好問好似咁尷尬嘅問題，唔好問我呢啲問題。咁點啊？我諗到你揾多3個人玩啊！係喎，我呢個方法好喎。咩叫球團經理啊？哦，佢開嘢先啊，繼續啊！繼續。你開完啦？你仲要新手教學啊？揀一個㗎。仲有新手教學，求其揀啦。自己摸索啦。揀女先。會唔會係咪一定揀一個角色嘅話？喂，咁有冇得開街上係8個位咁樣？有2條女喎呢個。你要問高手啦，高手話摸透晒佢。我要粉紅色嗰條女啊！我要粉紅色嗰條女。俾晒你嘅。喂，高手點啊？係咪有得開街上8個位咁樣自己入㗎？唔清楚。你話摸熟晒？講下笑啫。同我講下笑啊！呢個時候喺度射博咯。咪就係咯。玩埋呢波去睇下咯。如果唔係點樣分組啊？5個人。呢個時候梗係要戴頭盔嘅。DQ 係假動作射波。喂，咁串啊！高手踢走高手。我覺得其實你攞到波好快就會俾人搶咗，所以啲假動作係唔需要，傳波係最實際嘅。我要粉紅色條女。咁長。唔係，我要黑色嗰條女，我要黑色嗰條女。我要粉紅色，我要粉紅色。喂，攞得好。哇！去咗邊？俾你，呢俾你。波。俾你。射啦！仲喂哇！你啲球粒。如果細啲嘅話，我哋呢啲唔好細力㗎，仲要。我要黑色女啊！我要黑色女啊！我黑色女㗎。我要粉紅啊！我要粉紅。我要粉紅。喂，點解佢拎機嘅？你拎機啊？橙 X 佢咪啱咯。呢度跳乜嘢？OK。我見到 Richard 哥唔知佢做乜咯。你知唔知我拎完個波我已經傳唔到，已經俾佢踢走咗，係咁 S 都撳唔到。跑咁慢嘅咁啊！呢度。哇！俾人切咗。哦。咩嘢事拎機咯？有。喂，點解會拎？我攞到。哦。越位喎你哥哥。我要黑色女攞咗。喂，上啊！做咩騰後先？呢度，我射啊！去。哇！鏟波。攞翻條黑色女先我。喂，傳勾。喂呢度 ，yes very good。單刀。耶！你後落就喂，點解會拎嚟拎去嘅？對面廢機咯，講完。入波。對面個男人啊，黑色大隻佬咯，好似係瘦蜢蜢嗰個喎。黑色大隻佬都係咯，佢咪兩個都係大隻佬停咗喺度，佢忽然間停咗喺度咯佢，跟住個波忽然間彈咗出嚟咯。我見到拎下咯，咩事啊？抹耳邊先。快啲，攞佢啊！做乜咁多人 mark 呢個粉紅色女嘅？冇人 mark 呢個咯，你點睇啊？喂，Richard 哥點搞啊？我抹大嚿。你見唔見我 mark 後邊嗰個？你哋3個喺度搶一個波做。我冇咯，喂！我追住個黑色衫嘅咯，冇亂咁講嘢。我追住個粉紅色衫㗎。你哋3個黐埋一嚿係做咩事？你睇下我會唔會黐埋一嚿啊？你睇你哋3個，見唔見你哋3個啊？我追住個黑色衫咯，好冇啊？
因為你係左邊牆，所以我哋係一嚿啊，明唔明啊？ OK，喂，點解要等5秒嘅？唔需要咯，你可以5秒之前決。你可以直接撳左右嗰度。俾你飛龍，屌高晒嚟嗰個，佢我咁講嘢啊你。喂，喂 ，Richard 哥傳波傳到我攞到，呢邊，拖出邊喎！越位佢唔緊要，哇屌佢，喂，佢攞緊越位，佢攞緊越位，得嚟，呢個，靚，你嘅飛龍，哇！佢你走條女啊，踢角球咗係角球，飛龍你撳 A 掣踢，俾我哋頂頂佢，個黑人想頂。屌佢個嘴，波啊！射啦！你喂，佢哋拎機搞到我睇唔到個波喺邊。出街！黑色女啊！我要黑色女啊！我要攞到！自己上！呢個！傳波，哦！哇！頂！我入咗！你撞喎！哇！撞柱都要仲要射烏龍波！多謝。喂，搞完咯，新手。講咗每場一定有一個一定有球烏龍波。好型啊！呢球！喂，我以為我入硬㗎，但係唔入咯。入咗去咯佢。唔係咯，係你啲波太大力，佢用個人都擋唔到咯。個人頂咗入去啊！嗱，你見唔見人哋嗰啲超靚嘅傳球啊？係咪咁競技啊？競技唔知喎。唔知啱啱人邀我咋？喂，上飛龍，唔係你嚟嘅。嘅。上啊！射埋佢自己，射啊！Richard 哥，射喂換咁遠啊！頂頭 Richard 上，嗰啲，我覺得 Richard 嗰啲波好冇力喎。林仔連撞。啱啱9秒啦，得翻有人輸，得啊！我哋企喺度都得啦。射啊！哦，3秒2秒，哇！直接 Richard 哥，直接射波哋。我見到 Richard 哥直接行過唔理個波，我見到 Richard 哥。咁全開始下半場啊嘛！冇得唔開始。喂，我傳俾你。喂，艾莉，我傳俾你，你傳翻俾我即刻。好啊！咩名啊？再傳過去，嗱你睇下幾靚，扭走3個即刻。哇！扭咗。我扭噶，喂，哦。乜嘢名啊？等先啦，踢緊波啊！咪一卡住我！哇！冇人孖嘅呢個，我孖大隻佬喎。我攞到，哇！我攞到，哇！解圍，我頂到喎。你邊？波接波。喂俾佢攞咗。高手。哇！鏟喎！哇！我揀做乜話自己鏟得好？哇！龍門好嘢喎，不落門，未出界喎，大佬。咩事？喂，咩事？肥龍嘅太熱，上肥龍上。單刀，喂你單刀好唔好啊？咁好機會。喂，你傳俾個越位。越位緊啊！嗰邊佢俾咗我咯。點睇？喂，你唔好咁樣傳啊，肥狼！唉，我喺你隔咩啫？離咯。嗰球我傳我諗住幫佢俾咗越位鏟咗嗰個有計。鏟到，哇！喂，唔好全部追同一個手。你睇高手真係癲嘅喎，哇！真係走去追同一個波喎。鏟！我守屋企先。OK，呢個手籠勁喎！俾我！我哋跟咗呢個手籠好耐啦，跟咗3場啦。俾人鏟啊！俾人鏟啊！撞佢出去。我發現我哋個足球唔係圓嘅喎，攞先。但係輸啦！哇！唔會輸啊！唔好咁冇信心。我哋手籠好勁㗎。俾我！耶！有得玩。有得玩。傳後啦，高手。係嘅。好係嘅。哇！我頂就鏟。越位佢。喂！我都越位。佢都越位。喂，呢邊？唔係咁越位呢？攞啊！上啊！上！越位緊。哇！飛龍，哇！你嗰啲扭身射，好唔掂啊！飛龍你。我最自豪就係隻有腳㗎啦。哇！叻！勁！彈到！
Yes！哇，好波高手你，太勁，高手好波真係。一嘢截住佢，傳波再射，輕鬆。好型啊高手！你睇佢得翻30秒，睇神同接波再傳，會可以跳過喎原來，唔係跳過啲咁精彩咪嘅。就係咯。所以我冇感覺。嗱，你睇人哋嗰啲10級，射波啊呢個，哇！要啦，用 A 仔傳，哇冇問題冇問題，上。哇 OK，水去越位 ，yes very good，喂，你邊？波波俾咗你。咁 S，衝去 bitch 哥中間，我拉開個角球俾我哋頂。頂，開個俾我頂，A 仔俾我哋頂。哇，哎呀，哇！你慢咗，喂，其實依球好大力㗎咯，我已經哇，10 10秒秒啊，贏咗啊！贏啦，嗱，企定定，喂，我哋全部企定定，睇下佢哋一點樣收鏟落，佢啦，等佢哋 solo。晒全部越位咯，位咗佢哋。晒位咯，點 solo 啊？ 3個都越位咯，又係 MVP，唉，得啦，最勁係你啦，成日都攞係咪 MVP。係咪想冇 MVP 啫？就係咯，想要啊你。係咪唔想要先？好簡單嘅喎。喂，點啊？依家樹良又玩玩緊咯。吓？玩緊啊！玩緊啦！當你玩嘅第一場，就以後都唔會再同我哋玩到噶啦，開波。有冇咁開波㗎啦有冇加技能點㗎？我想問呢個 game，咩啊？加技能點之類嗰啲嘢咯。冇，好似冇技能點，不過有技能嗰啲波咯。陣間先睇啦。咁點啊？我開唔開波好啊？開啊！開啦。我點樣可以轉套李小龍？距離隊長被移出房開未啊間埋有6秒、5俾秒、人踢咯喎。 4、喂，網絡狀態異常啊，頂啊！異常。拜拜。好攰啊！未輸過咯，根本。會唔會冇籠啊？你哋真係未輸過喎，我哋好勁喎，我哋連讓佢哋射罰球都唔會輸咯。冇計佢啊！佢啲罰球射到啊！佢哋球球都出晒界咯，佢哋每場讓一球咯，讓球，球球都烏龍球，係咯，讓球烏龍波。次次都打小球嘅佢哋。喂，今次個龍門去咗對面隊啊？唔係我哋隊。我傳俾你啊，高手即刻傳翻俾我。傻的嘛！哎頂，喂頂你有時候可以傳用 W 傳波咧，嗰個人走位會方便啲喎。喂，邊個？喂！我要條粉紅色女啊！好混亂我要條粉紅色女，不過而家暫時我要 hold 住個鏡頭先。等過去。我哋翻去手，喂，哇！守得好，靚。哇靚！哇！呢球呢球靚，呢球靚，呢球我靚。解圍喎，原嗰係真神咧，你啲射板玻璃嚟嘅已經。我手粉紅色女啊！我手粉紅色女。我藍色。喂，撞住！呢球靚，呢球靚。我哋準備頂頭錘，快啲入嚟頂頭錘啊！頂走佢，用 D 掣頂走，用 D 掣頂走。D 掣，哇！龍門好嘢。哇！接唔到，冇啊！冇食。哇！做得好，難到高手好勁難到啊！高手好勁啊！俾你，哇！點傳唔到？喂，你邊？傳唔到啊！難攔截，靚。手碌。呢個金毛手籠好厲害啊！我又俾人攞咗。咩嘢事啊佢？唔知喎，睇唔明喎。分到啱唔到喎玩到。耶！搶波玩。喂，唔好聚埋一齊。你邊？喂，攞到！哇，靚，傳翻過去。呢球搶等我，等你啊！我隊友唔玩到自己大個波射自己籠啊！識玩。都話咗條粉紅色女我咯。我輸咯。屌你個肥狼！你手下邊個男人唔好咩？個男人成日都唔接波嘅，冇嘢玩。喂，撞我呢啲哥。
你邊？我隻嘢拉去左邊。Go！我拉去左邊，我拉去左邊。一嘢傳過嚟，傳中。傳翻俾你。射啊！耶！輕鬆啊！輕鬆喎。我第三場我呢3場第一個入波啊！我唔可唔可以換個第二套衫啊？我哋我陣間俾錢買個另外一套衫算。呢件衫真係好嘔心。冇衫咯，冇衫換㗎？冇咯，除咗唔着咯。有冇唔着啊？呢個唔係藍色，我藍色。粉紅色我嘅，粉紅色我嘅。換表你攞耶！我哋手都冇敵嘅喎。一齊行。傳翻我拉佢，我拉分開。後拉後。嗱，我主要行嘅路係行左邊啊，喂！我哋拉得好靚。我哋分翻，我哋分翻開，我永遠行左邊啊，即係我行去最左手邊。喂。OK，我左手邊我去。揾個企中間咪得咯，跟住一個企右邊。喂 ，Richard 哥傳咩出波啊？晒事啦！而家你越位啊！佢好似係嘛？唔係，冇事。哇！呢個窿，呢個窿啊，玩命，一直在玩命。我攞到，俾翻你。喂 ，Richard 哥，其實我未見到個波咯，係嚟鏟咗咯，好唔好？擋到，俾你。我去翻左邊。呢度，頂佢咁勁嘅佢啲鐵壁防衞，攞唔到添。我一隻跑翻去先。做得好。哇！嗱，我跑左邊啊。哇！個籠佢推我。高手你係。傳翻過。OK。俾你。高手。射啊！喂，點解會咁先？擋住就得㗎，而家。我哋分下啲戰術好唔好啊？揾啲人企中間，揾啲人企右邊，揾啲人企後邊，揾啲人企左邊 ，OK？我就中間。我左邊啊嗱。有啊，你會唔會中間啊？你死起行友拉開你。佢前鋒啊嘛，佢前鋒咪啱咯，佢前鋒啱啦，佢前鋒。我係左邊。中間啦。攞得好，我攞咗，俾你。去邊？龍門最好。去邊？行翻自己位。攻嘅話就行翻自己位，守嘅話就揾人嚟 mark 啊喂。哇！俾3個圍咯，根本。Very good。喺前面接。説好喺中間嘅高手。係咯，説好喺中間嘅高手。哇！喺中間咯，根本。你右邊咯。嗱，你記住攻嘅時候咧。嗱，睇片啦。攻嘅時候佢自己位。嗱，睇你哋。睇下，中間。咩事好嘈？點解人哋跑得咁鬼快嘅？喂，邊個咁嘈啊？我要粉紅色女啊！大家睇清楚條女未啊？行翻自己位。OK。俾你。哇！我頂。自己孖人。抹緊。藍色我嘅。搶唔到。女我嘅。Very good。攞唔到。Oh my god！ 喂，冇人 mark 嘅。 Oh my god！ 嗰個唔係你 mark 嘅咩？我 mark 藍色咯。係咪？我 mark 緊嗰個瘦瘦地嗰個咯。自己位，跟翻自己位。得啦，我唔傳俾高手啦。咁有冇傳波啊？可唔可以傳波啊？唉，高手做得好。所以話，其實我唔傳俾高手係有原因喎，你睇佢廢到。會唔會係廢嘅？高手你唔使知，一開波我會傳俾你，我係唔會傳俾你。咁搶波啦！如果你搶多就冇咁擔心啦，就係你搶唔到啊嘛。係咯。
喂，根本啱啱個波我搶翻嚟咯，睇直播嘅話。呢個我嘅，呢個我嘅。粉紅色衫我嘅，粉紅色衫，誒粉紅色衫我啊嗱，預為咗 yes，very good。我頂傳唔到波，又話粉紅色衫嚟咯，信咗你㗎。啊射咗落去。入傻仔啊！你咁樣射，太我拎波，咁去中間啊你，最好去中間啊你。準備好未？喂，我唔拎波點啊？哇！識頂波好叻仔喎你，喂越位咗佢，我接唔到，佢越位，我攞咗，攞，踢！喂仲喂哇好型啊！你爭啲倒掛㗎啦你，喂，點解唔入得先？比較 O 咗個籠會唔會太勁？妖！我攞啊，yes，very 鏟 good，得你啊！你長鏟得你。頂頭錘啊入去我喺中間，我喺中間，我喺中間。 A 過嚟，頂頭錘啊哇！ ！sorry，點頂啊？我哋試過頂頭錘入未啊？贏咗啦，3-3，呢度3-2，準備好未？頂頭錘， 5秒，準備準備準備。頂，喂晒啦完場咯。完界外未完得。你。其實我準備好晒㗎啦，踢未啊？射幫我即刻射，咩？哇！喂，我知你做咩啊？即刻射，即刻射我真你係。做咩啊？即刻你做緊啲咩啊？即刻射，你係咪玩嘢啊？射啊！即刻射咯！射，你最後一球，最後一球，喂頂，呢個，係頂唔到。射踢啊！哇！屌，佢如果俾我射埋嗰球，我入㗎啦呢球。你見到我已經喺個波隔離啦。啊！喂，插身單周乜嘅。我都係啱。最尾好靚嘅其實。係啊，射咗2球補射㗎啦，可以啊嘛。嗰下頂咗出嚟㗎，頂咗俾高手，佢傳咗俾你。冇得點啊？儲量得未啊？點解前鋒會行得咁慢嘅？唔知㗎有位咩？我哋睇下點樣開到啊嘛。 4個人一組咩？唔係唔係我哋3-2分組啊嘛，可以。點啊？你玩完未啊？玩完啦。快出去睇下點樣可以開3-2，出去睇下有冇裝買先。點樣可以分開？我去到第6格咯喎，即係咩意思啊？點睇啊？你一出到去之後，個版面去跑步嘅喺度。真捱任務呢個都有呢教喎。邊個邀我啊？衫你可以買技能嘅喎，邊度啊？ 3v3啊！技能相有得買道具啊！頂邊話冇買道具㗎。有得買慶祝動作添咯。我要買個慶祝動作。邊度有道具咩？哇！唔得，我要買呢個。而家打8咩人護球啊？喎。呢個護球會唔會太吸引啊？喂無，線傳球，咪有人邀我啦，乞衣。煩啲人喂，咩啊？咩啊？喂，咩啊？嗰個乜鬼嘢友誼賽嗰度100條一齊玩，友誼賽都唔好驚咯。我學咗先，我學個精準長傳先。點樣學得長啊？係咩啊？好想買個慶祝動作，買邊個好咧？我想買飛場啊！我買咗啦已經，唔係喎唔夠錢喎，頂！咁我買個咩5萬先？蚊咯，嗰咩？唔係，其實我諗住買後邊嗰個㗎，桑巴姆。邊個有得買啊？得長啊？咩啊？啊一齊買機關槍咯，係咪啊？巴蒂式掃射一齊買，咩名啊？一入波5個一齊，邊度啊？唔係喂，你哋喺邊度撳啊？喂，慶祝動作見到啦，見到啦我。技能相乘跟住慶祝動作。一齊買巴蒂式冇咧，一掃射，齊買嗰個咩激情畫鬼啊我！都想要喎，激情滑趣，咪就係係激情滑貴，係咯，激情畫鬼啦，頂！但係苦衝嗰個好似型啲喎，苦衝5但係好似萬蚊咯，唔夠錢喎， 5萬蚊咯苦衝，唔夠錢咯真係。算啦，唔好買住啦。買啦，激情滑貴啊嘛，唔係咩？激情畫鬼啊！嗱，一齊買啊！買咗啦我，係咪啊？買咗啦，裝備佢先。裝備邊度裝裝？備技能慶祝動作，慶祝動作，技能隔離。我買咗個技能啊，要點用啊？唔記得咗添。A 加 W 係
係一齊撳啊 A 加 W。食嘅。去邊個場玩而家？撳咩啊？唔知啊 ，Richard 哥開嘛，唔係咩？唔係我睇下點樣開到先。即係咪有道具？友誼賽啊嘛都有二彩玩到啫嘛，呢個係喎，咁點啊？咪友誼賽咯。玩友誼賽咯。二彩冇勁嘅喎。喂，咁一齊玩啊嘛。好咯，你中意一齊玩6分鐘。入咗友誼賽啦，等緊你哋嘅。高手開啦，高10手開號啊，10號。 10號啊，啊！入咗。等陣。點分組啊？喂，喺下邊嗰度打1同2分組啦。分咩組啊？仲有個咧？係咯，仲有一個咧。可唔可以再矮啲啊？你高手。你睇我。我點解會講？唔係啊，其實我想講一樣嘢啊，樹良走咗咯，吓？睇下聊聊嗰度啦，冇佢咯，唔係啊，玩嘢啊？得啦，翻去玩啦，唔理佢啦。咁你有緊張啲咩 Richard 哥？咁我要沖個涼先。嚇！係啊，你沖涼，你玩住一場先，好快嘅。你玩住一場4分鐘先啊。人咧？樹良我唔見咗咯。唉，我去沖涼先，你玩住一場先。打街場可唔可以咯。整走件李小龍戰？呢個小伙伴邀請完我未？到底？我嚟㗎，小伙伴係你嚟㗎？我唔係，傻小伙伴請不要用手啊！入嚟啦，高手。頂！我仲以為另一個人嚟添，小伙伴。唔係哇！你可以喺下邊揀戰術排位嘅喎，你睇唔睇到啊？咩戰術排位？即係120啊嘛，而家係睇唔睇到啊？好似自動喎。哦，係咯，有得講呢啲。知啊，我哋先開唔到波咯，要多個人先開到波咯，我知啊。你嘅私人場定咩啊？唔係私人場咯。求其要先。唉，我哋而家五星啊，5勝0和0敗啊！我哋入咗4球啫喎，你講到好似入咗好多咁喎，你哋啊？有得睇記錄㗎喎。咦？未加你好友嘅咩？禁區王咩？禁區國王啊！瞓緊醒未啊你？喂，有咩問題？做咩啊而家？入咗嚟啦喎，高啊喂！後衞添啊，very 彈 good 啊！機定點啊？98。好啊。配對中咯。佢仲有去廁所咩？冇啊，噏㗎咋，佢好似唔喺度。